唔講以為入錯居酒屋，仲有獨立包廂咩拉麵玩到咁癲先。今次要介紹一間位於新宿歌舞伎町，嗰時喺樓下行2分鐘左右。夜晚依然好多人排隊，講緊依家係夜晚11:05。入到去以為依間嘢得幾個位，點知原來內有乾坤。估唔到竟然有幾間私人房。呢間係真係一間拉麵店，有好多款拉麵同煎麵，仲有好多小食。最勁係連紅白酒都有，個賣相都幾好。講真，你話呢間係居酒我都信。店員話叫我攪勻佢先食，超濃厚醬油豚骨，好多貝汁。試下個湯先，哇，濃厚而不膩。咁我哋依家試埋個麵，好滿意。甘筍牛肉春卷 ，juicy 啊！橄欖油生火腿，仲有啲配菜，真係有翻咁上下水準。日本小姐姐叫咗濃厚蝦煎麵，你睇下佢幾開心。食完個麵落埋個高湯，唔使講都知正啊！2個人食咁多嘢得6000yen唔使。想夠睇好西嘅科紅讚好 ，share 埋俾朋友試嘅朋友可以留言話我知你點睇。面說 Taketora，下次再見。